咁你哋有冇睇過呢一套嘢？呢一套嘢咧入邊咧有一支潔面乳，呢一支洗面奶。之前我買過3套裝嘅3件套嘅，呢一個係乜嘢嚟啊？嗰個精華乳係仲有呢個咧係精華液，呢個係面霜，呢個咧眼霜，眼霜一支都要20蚊吧？仲有呢一支嘢呢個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都係精華露嚟嘅，再加埋我哋嘅水、乳霜、洗面奶、眼霜全部齊全，有保濕即係你用喺塊面嘅全部都齊晒啦。洗面嘅保濕嘅、精華嘅、面霜嘅，面霜有2支嚇，面霜有1支，眼霜有1支。嗱呢一個咧，因為佢眼霜咧佢仲未停運嘅，俾我睇睇，未停運㗎嚇，喺邊度啊？啲咩叫相？幾多錢啊？你聽唔聽得到？因為咧，我係本來咧佢係99蚊9嘅，啱先啊妹細聲咧佢都講咗啦，因為我驚住講錯嘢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一開始嗱，咁佢99蚊，佢係正常嘅，佢特價佢咁樣99蚊一套，抵唔抵？抵唔抵啊？一支洗面奶20蚊咧，係咪？一支乳我打你20蚊，你打到價都40蚊啦，係咪？冇錯。加埋個眼霜20蚊都60蚊啦，係咪？係。冇錯。60蚊我再加埋呢一支嘢80蚊啦，係咪？再加埋呢啲10零蚊嘅19蚊9，係咪99蚊9咁平？即係我壓到個價咁平，但係我今日都唔使。我點解唔使呢？成本價都唔使，叫佢清倉，叫佢補貼俾我哋直播間嘅人。補貼幾多份呢？補貼68份，1份都唔多。想要嘅溝個1，因為我今日呢50蚊都唔使嘅，50蚊都唔使啊！我淨係送呢，我就唔送噶啦，大信。但係你話你叫我去補貼20蚊1份嘅，我補貼20蚊1份嘅，我補。佢講價，佢最低都講到60蚊呢一套嘢。但係你叫我補貼你話直播間有4000幾個人，如果佢全部拍晒嘅，你叫我送出去，就算你俾埋快遞費，我食幾多錢？我最起碼我是40蚊1份，40蚊你4000個人幾錢啊？幫我計下，我打你2000個人拍咗幾錢啊？哇！8000蚊。咩8000蚊啊？咩8000啊？40嘅16000啊！16000蚊啊！屌鳩，做到你死都冇啊！阿妹唔識計數。但係咁樣，我冇得送啊！我補貼20蚊1份，我補貼幾份咧？我啱先話補貼幾份啊？38份係咪？定係68份啊？68份乘以20等於幾多啊？唔係喎，你已經咩咯喎？如果你頭先你話4000個人補貼41份嘅話，你等於係補16萬啊！16萬，我冇呢啲嘢補嘅，你都戇居嘅。我補貼20蚊，我補貼68份啊，1000幾蚊咧，我就可以補貼。你要嘅你準備好未？19個9冇辦法啦，出搶價都冇嚇，唔得噶嚇，快遞費都唔止啊！咁我亦都唔使你多啦，我照上車啦，你講啦，你要嘅你出聲，39蚊9就39蚊9。我本來咧我都諗住49蚊9嘅，俾你講下咧，我又補貼多20蚊啦，咪補貼多10蚊啊，39蚊9嚇。你自己講啫嘛，你補貼20啫嘛，60跟住變成39.9，你咪係你39蚊9就一套嘢，有洗面奶、乳霜、眼霜、面霜、精華液。冇錯。呢一套嘢之前咧，我已經補貼過㗎啦。呢一套嘢咧1、2、3支嘅，3支嘅。但係我而家唔係啊，我而家有眼霜1支精華液㗎嚇。呢一支咩嚟㗎？我睇唔清啊。呢個就係精華液嚟㗎，跟住呢個精華露。呢個精華露，呢個精華液嚇。仲有洗面奶咁大支洗面奶，出邊賣都要幾十蚊啦。靚，我準備上68份，唔拍嘅算數嚇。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 1、2、3，上車。係，因為我哋平時嘅話洗面啊、護膚啊呢一套就已經齊晒。嗱，你俾你睇睇阿妹個樣啦，你俾你睇阿妹介紹啦。哦，睇下我嘅樣。你介紹下啦，嗱，我而家睇緊㗎啦嚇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嚇。嗱，我哋平時嘅話買嗰啲3件套、4件套，咪就得我哋嘅水同埋我哋嘅乳液同埋我哋嘅精華嘅，但係我哋今日有個洗面奶，跟住我哋嘅乳霜，跟住有我哋嘅面霜、眼霜、精華液、精華露同埋我哋嘅水乳。平時嘅話，我哋呢一套已經搞掂晒。最少特價、最低特價，佢都要幾錢咧？佢都要99蚊，1分都唔會減嘅。喺我哋嘅咩屈臣嗰度嘅話，起碼都要100幾蚊一盒啊！呢一套嘢整裝嘅。屈臣乜嘢事都有咩？呢套嘢？類似呢啲咁嘅。咁你自己去睇睇係咪？點樣先後啊？水、乳、霜、眼霜。先用洗面奶洗好塊面，跟住就塗呢個水，跟住就塗我哋嘅精華，跟住再塗我哋嘅乳，跟住精華露。呢個就係面霜、眼霜啊，都係可以喺塗完我哋個你哋隨便點樣用啦，剩翻30份。剩翻30份啊，都冇啦。係啊，而且你唔單止你呢度送人都係好高級㗎。嗱，剩翻。